第18課方向位置生詞前邊、後邊、上邊、下邊、左邊、右邊、出邊、外邊、入邊、裏邊、裏頭、隔離、側邊、中間、周圍、周邊、角落頭、對面、斜對面、附近、東邊、南邊、西邊、北邊。客廳中間有一套梳化，張台上邊有一部電腦，幅牆上邊有一張地圖，天花板上邊有2把吊扇，張床左邊係化妝台，右邊係衫櫃，騎樓出邊有幾盆花，鋼琴擺喺窗口前邊，架車低喺門口定係低喺屋裏頭，報紙低喺茶几下邊，櫃桶入邊低滿晒文件，床下底有好多垃圾，廚房側邊有道門可以行出去，前邊嗰架車係去大勒，側邊嘅地已經有人買咗，後邊啲位冇人坐，對面間屋起得好靚，周圍嘅酒店都冇晒房。阿強入咗隔離間咖啡店，上邊間餐廳係李生開嘅，